各位，又係我哋小品怡情嘅大島與龍威，大家嚟輕鬆一下啦。我喺度嘅啫嘛。唔係，こんにちは。都啱嘅。今日第一次見面，我喺度嘅啫嘛。それでもいいね。いいよ。仕事をしてる時に、1回目に会う時は日本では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って言います。はい。まあでもここは香港なので、大家午安。午安啊。なんで今日ここに来たか。それはね、理由2つあります。係2つあります。1つ目に係靚女嚟嘅，我見到佢個 IG 個樣就靚女嚟，就話一齊食飯，咁啊好啦，咁啊嗰個女仔咧翻於泰國，咁我哋就今日就揀個泰國餐啦，就係呢一間餐廳咧，我之前參加有一個朋友嘅結婚見過，有一個香港嘅出名嘅係咪叫藝人啊？你哋叫 Hayu さん。俳優です。はい。香港の芸能人の方。アディと言います。アディ哥ですね。はい。アディだけじゃないんですよ。アディ同埋ミラー嘅 Elton 咧，3年前喺個 ViuTV 嘅節目幫緊嚟英門團喺嗰度咧訪問過我哋，我係嗰日識佢嘅。係啊，你哋識㗎。係啦。之前大島田認識佢哋嘅時候呢，就應承過對方幫佢哋做一次採訪嘅。不過估唔到就係一等就等咗幾年，今日終於有機會找數啦！呢度係位於油麻地嘅叫裕發廣場，我人生第一次踏入呢棟大廈。可愛いなこのキャラクター。呢隻係雞定咩咧？チキンでしょ。そんなに大きくないね。呢間鋪頭細細間咁樣，啲裝修都幾別緻下嘅。咁啊，同一般嘅泰國餐有少少唔同啦，咁啊比較 young 少少，年輕啲啊嘛。有嘢飲係嘛？B 哥新發明嘅西瓜冰。冇錯啦，上嚟睇下先嚇。不如介紹咗你自己先咧。我而家梗係啦，發㗎啦。有一條卡，สวัสดีครับ。薩瓦迪卡係啦，係兩位都識啲泰文㗎喎嚇。就我點邊埋知唔知咩意思啊？真係唔知啊。新年快樂。哦。我係有少少呢個泰國血統嘅。係。Hello，大家好，我係樂易如嘅，我 prefer 人哋叫做易如啦，英文名係 Annalise。我讀書嘅時候咧，就係呢個喺英國倫敦讀法律啦，咁然之後有從事呢個房地產 consultation 嘅工作，就開咗自己嘅呢個移民顧問公司咁樣，跟住之後由上年開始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拍咗電視節目啦，咁大家就以為佢就係淨係做電視嘅，有其他生意都可以揾下我㗎。你啦，你拍過泰國嘅旅遊節目。港式奶茶同泰式奶茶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咧？最大分別咁係佢嘅甜度啦，因為佢哋係直接咧東南亞國家咧，即係泰國咧，佢哋嗰啲奶底係用咗煉奶嘅。係啦，冇錯，你有 feel 唔 feel 到啊？ feel 到。即係絕對唔係阿 D 惡搞嘅，係呢個係正宗嘅，OK，係啦。其實我唔你中唔中意飲甜？我唔中意甜，但係我中意泰國呢一個奶茶嘅甜咯。飲落去係好香茶味同埋好濃滑。好。OK，拜拜。請多多指教。係，多謝指教。拜拜。我一杯好嘢嚟㗎。我真係覺得有個西瓜飲落去有個儀式感，飲落去開心啲。儀式感啊！哦，咁個儀式就梗係搞大啲啦，個儀式。通常啲非洲推人圍住啲西瓜去跳舞。係啦。咁有咩推介咧？其實我哋餐廳最出名咧，就係有呢個燒雞啦，跟住有D哥佢自己親自諗出嚟嘅黑色西蘭花啦。我有啲貴喎，淨係只不過將啲西蘭花整黑佢，跟住就收成100蚊喎。有啲貴，咁係因為你未記識到D哥嘅創意精華所在。係有意思㗎，404。唔係就係D哥嗰個咯，我話成100蚊食西蘭花。唔係啊，404呢一個數字咯。電腦啊 ，Era 啊嘛。電腦 Era 咧會出404呢幾隻字出嚟㗎。係咩？係啊。係啊。冇意思，我唔睇電視。唔係啊，電腦。電腦係。電腦會404就係。即係如果404係一個信號話俾你聽係 error 咗咁咯。哦，そういうことね。係啦。咪就係404嘅西瓜冰。係應該係咁講。係D哥親自同佢命名叫做磨碌西瓜冰。我個人咧就好中意睇啲旅遊節目嘅。咁你覺得拍旅遊節目係咪一個享受嚟㗎啦？睇下同咩人拍咯。阿聰哥咧 OK 啊。OK 啊嘛，係咯，我好中意睇佢嘅節目嘅，因為佢個人咧應該係好識照顧人嗰啲。嗰個主持嗰套戲咧叫做《葱油泰國》。哦，你有睇過嘅？即係等於我識唱佢首歌添，要唔要我唱俾你聽？梗係。
係我老婆中意聽啊，哦，真係啊！係啊，好出名嘅呢個人。好出名。介紹泰國係出名嘅，但係因為我自己拍咗節目之後，啲人就同我講，你要睇多啲人點做，咁先至做得好啲咁樣。咁你係選擇咗我哋啦，咁你係即係搞到自己啦，咁樣係咪啊？好揀唔揀咧，揀我哋呢？其實係阿奕如嘅經理人咧介紹佢，叫我哋睇大董與龍威嘅。點解係我哋咧？我講你好似唔係好自然，我自己唔覺得自己唔自然，但係人哋話同我講話我好唔自然，跟住我就純粹睇唔係好多咧同我哋一齊合作嘅嘉賓咧，本身唔自然都好啦，5分鐘之後包保你自然晒。老實講 ，YouTube 同電視咧真係好大分別㗎。咁我哋又睇下電視嘅方式去介紹食物，又會點嘅咧？有秋葵嘅生菜包有咩唔同先？好。係啊，我覺得其實佢哋做嘅味道係幾好味嘅，因為有時咧，始終咧泰國菜係比較濃味嘅，但係佢哋做到啲味道都好啱香港人食咯，因為香港人可能冇多本地人食得咁濃味噶嘛，係幾好嘅。佢呢個係酸酸辣辣咁，然之後我係特登咬啖秋葵，就係好味嘅生菜包，多咗秋葵嘅口感啦，嘅味道。講得好好，你咧？我未食。多你食啊！好食啊，係好食嘅。めっちゃうまい。哦，マジでめっちゃうまい。このオクラ係マジでうまい。應該係唔係咁講，應該係秋葵係普通嘅。係，但係加咗落去係啦，加埋咗之後個黏黏咧，めっちゃうまい。我嚟講翻，係。我食唔出有咩秋葵冇秋葵呢樣嘢，不過我覺得一定有啦，唔會啦嘛？你有秋葵冇秋葵，好大分別喎。我食到呢一個味好好味。哦，招牌菜啊，叫咩雞啊？呢個係叫燒春雞。燒春雞，呢個就係避風塘軟殼蟹。避風塘炒蟹咧就真係聽得多啦。避風塘軟殼蟹咧，我第一次，係咪即係啖啖肉嘅避風塘蟹咧？卡斯安沒事喎。其實阿 D 哥個內心底係有啲日本料理 feel 喺度嘅喎，有秋葵又堅魚絲咁樣，黑色西蘭花就係咁。我見佢有好多唔同嘅料。你可以試下。食完咪成個嘴都黑色。你一抹擘大個口係黑手，呢個咧，我唔知點解。好味喎！好味喎！唔係好鮮味。係嘛？呢個軟殼蟹一嚿咁好似炸雞咁嘅咧嚇，我覺得。不過小心熱啊！我覺得係 standard，即係 standard 的軟殼蟹。鮮嘅海鮮味，我就真係放唔同嘅海鮮材料裏面，因為食落去係真係好味嘅。因為我最初係覺得子哥做乜嘢整黑咗啲西蘭花，就收成100蚊幾嚿西蘭花，食完之後我覺得係值呢個價錢嘅。これめっちゃうまいわ。$100大丈夫。そうね。幾好食，因為嗰個配料實在太香口。反而咧，我唔係好食得到嗰個蟹嘅味道。但係其實咧，我覺得軟殼蟹不嬲都唔係帶佢嘅鮮味，不嬲軟殼蟹都係啲都唔係㗎，係咩？唔係㗎。我食過軟殼蟹最好食嘅食法咧，應該係天婦羅，啊，我未食過天婦羅嘅軟殼蟹。黑色西蘭花。啊，你覺唔覺得有嗰種鹹香味、海鮮味？魚介味，魚介。啊，そう係咪啊？日本有一種料理嘅製法叫魚介，好有漁村特色嗰種味道啊！另外燒春雞呢家嘢咧，我真係好耐冇食噶啦。見到佢咧，我諗起2單嘢。第一單嘢咧就係我細個嘅時候，大家樂曾經推出過一次燒春雞，係叫做粟米燒春雞嘅。細個嘅時候，我阿媽放咗工7點幾鐘就會帶我同我阿哥落大家樂嗰度食飯，每晚都係咁樣。
一個禮拜咧就可以有一次叫貴少少嘅，即係唔使嗌碟頭飯，就可以嗌鐵板餐或者係燒春雞呢啲啦。另外有一件事咧，就係我諗起肯德基咧曾經有一個似乎係對手嘅，叫做烤雞大王啊，又係咁樣食雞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以上兩單嘢咧？留言話俾我知啊！係，いただきます。我都係。哇 OK 喎，好香嘅檸檬草味，香草味。最好嘅地方係咧，我平時好少去餐廳叫燒嘅，因為一燒我諗啲肉係濕濕，但係呢度係留翻啲肉質係滑嘅雞。其實譯魚咧有陣時都覺得我哋好奇怪，點解我哋食嘢嘅時候有陣時會唔講嘢嘅呢？你哋唔使講食評嘅咩？不過其實我同阿 Dan 都係嘅，慣咗食完先慢慢講，好唔好食啦喎？睇表情就知啦。佢話咩啊？佢話好好食。上次喺泰國食完呢個火山骨啊，好辣㗎，辣得嚟啊仲要攆骨喎，搞到我食完之後啊成個歐陽鋒咁樣啊！呢個叫做醉溝料。係啊，ジェイさんこれ我覺得好特別，所以呢個乜我啊係即係嗰啲呢兩彼女呢個係嗰個呢個係我真係唔識食。我諗我好少食泰國菜就係因為就有好多骨啊。你做乜嘢叫過嚟？我都個味道會推到，即係其實我覺得泰菜咧，即係好適合夏天食，因為嗰邊即係泰國長期都係天氣好熱啊嘛，咁真係全部酸酸甜甜咯。好有要求喎，淨係 O K 啫，我覺得好好味喎呢個。係咪做咩過嚟？第一次食喎呢個呢啲骨，呢個咩肉嚟㗎？豬肉豬肉嚟㗎，係啊，唔係牛肉㗎。你食得咁斯文嘅，用手都會食。我個人不嬲咁斯文。即係譬如去假設去到香港第二間泰國餐廳，因為叫火山骨啊，係真係㗎。係啊，空間嚟嘅，都係叫火山骨㗎。哦，明啦呢個。菜就係喺香港又好，泰國又好，都係叫火山骨。火山骨，墨魚西蘭花，同埋蜜汁西蘭花係秋葵，生菜包。我燒雞第一，第二生菜包。整體上食物品質都算唔錯嘅，而我特別會推介佢嘅燒春雞，夠晒嫩滑，係有啲唔同嘅。 Elton 同埋阿 D，啊呢個都好睇乜晒，多謝晒。多謝招待，係啊，咁啊你又找咗數，佢哋又請你食一餐咁好嘅，搞掂。好多謝你哋咁多位靚仔嘅招待，我同阿 Dan 同阿奕如都食得好開心啊！如果有興趣嘅，可以 follow 埋阿奕如嘅 YouTube 或者係 IG 頻道啊！係喎，好亂喎，我覺得雞胸都一啲都唔係啊一啲都唔係喎。有啲肉質，我覺得喂，呢種雞胸你應該中意食。めっちゃ好き。食べていいよ俺それ。嗱，有少少 surprise 嘅呢一下，因為我諗住你哋食雞髀梗係滑啦，你試下雞胸先得。係雞胸先可以試出。呢個雞胸係滑嘅，同埋酸係柔軟啊！有陣時好多人食到好硬嘅雞胸咧就會好唔想食噶啦。咁呢個唔會，嗰個雞髀或者低 market 見到，但係我唔叫佢哋食，因為唔好意思啊，懟咗佢。哎呀，頭先我仲添食添諗住，因為我覺得幾 OK 喎，可以食多少少，食咗雞髀。所以我咪話唔好意思咯。